點樣喺學校申請學校午膳免費呢？喺香港，由2014至15學年開始，喺學校免費午膳咧已經被納入喺香港政府嘅恆常資助計劃裡面啦。目的係為低收入嘅家庭小學生提供在校午膳免費，令到合資格嘅小學生喺學校期間能夠獲得較均衡同埋充足嘅膳食。咁評估你合唔合乎免午餐費資格係點做㗎？首先，你嘅仔女必須要就讀香港嘅官立、資助、直資同埋特殊學校，同時獲得在職家庭及學生資助辦事處即學資處發出嘅學生書簿車船全額資助嘅證明。當然，你仔女就讀嘅學校必須有參加相關嘅計劃先得啦。你可以將學資處嘅證明文件交俾學校申請，咁就可以唔需要交學校嘅午膳費㗎啦。但係有3點你係要謹記嘅：一，只限於小學嘅全日制學生，半日制係唔會資助嘅；第二係學資處批出嘅半額資助係唔包括在內嘅；第三係你要主動向學校申請。當你收到學資處全額資助嘅文件之後，你就可以將呢份文件交俾學校處理㗎啦。